嗨，我係二玲，今日煲五指毛肚四神燉湯。去街市買咗40蚊豬展攞嚟燉湯。香港呢排成日都打風啊，所以煲啲去濕嘅燉湯俾屋企人去下濕氣，夜晚都好瞓啲啊。材料有五指毛肚、蓮子、時實、紅棗、茯苓、陳皮、淮山片，仲有豬展嘅。豬展都可以換成瘦肉。五指毛肚呢，要提前浸下佢先好洗嘅。豬展切成細嚿，凍水落鑊出水，洗乾淨之後備用。分享下呢，我依家除咗每個禮拜打網球之外呢，9月份我仲開始上太極班。我啲同學呢，全部都係退咗休人士，我係最後生嗰個學員嚟㗎。五指毛肚浸咗之後呢，要捽多幾次，因為真係好污糟嘅。所以佢哋都好好奇點解我咁後生走嚟學太極。其實我係為咗想心平氣和，唔好吸收咁多負能量，令自己情緒咁波動。我覺得呢啲都係當代嘅後生仔一啲自救嘅方式咯。所以9月份我真係好忙啊！全部材料擺入燉盅度。電子燉盅燉佢3個鐘，燉好之後落少少鹽調味。呢款湯水可以健脾祛濕、利水消腫，飲完之後夜晚都瞓得好啲啊！我係好鍾意飲燉湯㗎，因為原汁原味，自己燉嘅真材實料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